大家好，又見到關太啦，係咪咧？關太今日教大家這個涼拌萵筍。首先我哋將啲萵筍切絲，唔需要切到咁幼㗎嚇。嗱，頭先我哋已經切咗嗰啲萵筍絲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咧就要咧煲啲水嚟焯佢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水啦，唔使好多嘅啫。咁咧開咗鑊，裏邊落啲乜嘢咧？因為冇味噶嘛，咁我哋就要落啲鹽，落啲糖。好啦，咁啊將佢咧煮勻佢咯喎，煮滾佢喎。嗱啲水滾咯喎，咁我哋咧就將啲萵筍咧倒落去啦。咁樣煮下佢咯。因為咧，如果落糖咧，除咗係有個鮮甜味之外咧，佢咧就可以令到啲嘢咧會青綠翠綠啲嘅。我哋咧大約咧煮下佢啦嚇，見到有透明啦，即係表示咧開始熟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咧趁而家咧有空檔嘅時間咧，準備一個凍滾水，係啊，凍滾水嚇。咁嗱，煮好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撈起佢啦。咁頭先咪同大家講，大家要準備啲凍滾水嘅，就將佢撈起去，再將佢擺落凍滾水嗰度。嗱，首先咧倒起佢，將佢咧停一停水去。咁我呢啲羊肚菌咧，開翻個爐，呢度曾經淥過萵筍啊嘛，有味有糖有鹽，所以咧我哋就係借翻呢啲水嚟煮翻呢一個羊肚菌。好啦，滾一滾，嗱羊肚菌咧就好快脆熟嘅啫。嗱，我先放咗落去，我哋志在咧佢索下啲味嘅，因為係冇味噶嘛，係咪？好快要熟噶啦嚇，一浸咪同埋咧一浸就腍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擺翻上嚟，擎一擎水。嗱，我哋將佢擎乾啲水之後咧，就落啲麻油落去啦，將佢撈勻佢嚇，輕輕地咁撈勻佢，等佢咧全部咧都入咗啲麻油嘅味香味。你小心啲擺落去嚇，將佢擺個盤仔度。嗱，我哋唔好話啲水分喎嚇，因為始終都有啲水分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將佢倒落呢個碗仔嗰度嚇，就將佢撥平佢，撥勻佢，做個平碟，吸住佢，唔好俾佢走出嚟。咁樣，好啦，另外打開佢。跟住咧，將佢撥勻佢，將佢咧再撈佢，
錦上添花。再將呢啲杞子，嗱啲杞子唔好煮下，仲凍水凍滾水洗一洗得㗎啦，因為佢啲係有塵啫，杞子就咁都可以食得嘅。嗱，我將佢擺落去，如果你一淥咗佢咧，佢就成劈嘢㗎啦。